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。可能今次係你第一次睇我嘅影片。喺我嘅廣東話系列第一集，我選擇咗帶大家去南美洲嘅玻利維亞。我哋會先去個首都拉帕斯，下一集我哋就會入戲肉，終於去鹽湖啦。希望大家會喜歡呢條片啦，仲有好多嚟緊㗎，紐西蘭啦、中亞啦、西藏都已經拍好，希望大家會鍾意。咁而家就翻嚟呢個哥倫比亞波哥大機場，有一個好 short 嘅 layover 喺度啦，但係 full day 咁都做到我哋好想做嘅嘢，即係周圍行下、食下嘢啊、飲下咖啡啊、買下咖啡豆啊。之後而家我哋就會 take 一個差唔多4個鐘頭嘅 flight 去 Bolivia 嘅拉帕斯。咁今次咧其實係我第一次坐 Avianca 嘅 business， 好耐之前坐過去 econ， 咁都係冇乜特別嘅記憶啦，即係正常咁樣喺北美啦、中美都好啦，有2間係好差嘅 airline， 就係叫做 Frontier 同埋 Spirits， 嗰2間真係好恐怖啊！咁竟然而家係有嘢食，竟然有酒飲添，仲要有 pineapple 同埋呢個椰子 cheesecake 啦。咁樣咧個 entree 咧就係2嚿咁樣嘅豬肉啦，另外嗰個就係一個 pasta 嚟嘅。正常冇話好好食，但係又唔係好難食，係叫做食得落咁樣，好過冇嘢食咯，都係嗰句嘅。3 hours later。我哋攞得嚟行李其實已經凌晨3點啦，竟然仲可以買到電話卡，咁其實都好多選擇，我好建議大家可以喺嗰度買。咁嗰陣時已經3點幾啦，咁我哋就已經即刻9秒9咁返酒店啦。咁大家睇到啦，我哋就好彩有個 connecting room，呢間 hotel 叫做 ATIX Hotel， 其實我覺得住落都幾舒服，尤其是佢個泳池係好唔錯。但係就係服務就麻麻地啦，但係已經叫做我知道喺區內其中一間最好嘅酒店啦。The next day， 我而家嚟到呢個玻利維亞嘅首都拉巴斯，佢係全球世界上海拔最高嘅首都啦 ，average 咧係3670米嘅。咁其實我哋一落機嗰陣時咧係4000米咯，所以我個 friend 都即刻有少少頭痛啦。咁但係我就好彩冇事，可能因為啱啱都有少少 training 啦，叫做喺西藏。咁西藏咧平均係拉薩，我記得係3500幾，其實爭好少。都係嗰句啦，行路慢啲，呼吸慢啲，預2日俾自己唞下。有時我哋人都做咗咁辛苦，唔好咁趕。所以今次我哋會留喺度成3日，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好嘥嘅，但係我唔覺得。其實你旅行你超住咁樣去先係最開心。Anyway， 我哋而家嚟咗呢一間餐廳，呢個係秘魯菜嘅。秘魯菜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食嘅菜式之一，因為好新鮮，佢哋用好多 lime juice 啊、lemon juice 啊，之後用好多新鮮嘅 seafood， 所以我好中意食。所以第一餐我哋唔揀玻利維亞菜，我哋係揀咗 Peruvian food， 因為係喺隻隔離，所以呢度嘅 Peruvian food 都好好食。咁大家原來咧呢個 bartender 咧係連續2年攞咗全個玻利維亞調酒師攞獎嘅，所以佢叫 Ismael。咁如果大家嚟呢一度La Paz咧 ，give them a visit， 就用呢個玻利維亞最出名嘅 liquor Singani 整咗杯 Singani Sour 俾我。咁咧啲嘢食開始嚟啦。我 friend 係第一次食呢個秘魯菜，佢話好食到不得了，我俾你睇下佢個樣。咁而家等我試下先，呢個係一個 Ceviche Fish of the Day 嚟嘅。I'm so happy right now。咁我哋試下啦，呢杯係啱啱個調酒師咧特登為咗我而整嘅，咁入邊係有啲 tangerine juice， 係咪橙金汁定橙汁？佢亦都係加埋頭先嗰個 Singani 佢哋 Bolivian liquor。咁而家試下先。好老實咁講，呢間嘢其實真係好好食，所以其實我哋喺最尾一晚咧都係選擇咗再翻去嗰度食，因為啲嘢食真係好食到你睇下我個樣不得了。秘魯菜大家未食過一定要食，香港其實咧有得食，都有幾間好食嘅。如果你哋想知， comment below， 我 send 俾你哋。香港有2間係好好食嘅。知道大家咧其實可能係第一次睇我嘅 vlog， 因為呢個係我第一個用廣東話出嘅 vlog。其實之前都拍咗好多噶啦，所以大家唔知道其實我多數都係自己一個人去旅行。所以你見到我可以咁樣同朋友一齊食飯啊、行下街啊、行下呢啲市集咧，其實真係好開心。同埋呢個市集其實都幾多嘢賣嘅喎。Moments later， 就而家嚟咗呢個女巫市場啦，唔可以話係景點啊，因為其實人哋係過千年都係有呢件事嘅。佢哋咧就會將一個羊毛駝嘅胎盤整做羊駝鷹乾絲，我而家俾個相你睇啦嚇。之後咧，佢哋對佢哋嚟講咧係一個 blessing 嚟嘅，佢哋就會擺喺佢哋啲地基下面，即係起樓啊。對佢哋嚟講，呢一個係一個祝福，同埋咧佢哋對死亡咧係好唔同嘅，即係佢哋會 celebrate 呢件事。佢哋覺得人死咧唔係一件最 sad 嘅事，
佢哋覺得反而死咗咧，你仲可以佢係冇走過之餘，你仲可以繼續去有同佢一齊同埋祝福。雖然呢條街咧得幾十米，但係其實佢好多古靈精怪嘢賣。咁除咗呢一啲之外，仲有貓頭鷹嘅羽毛啦，嗰啲巫術嘅護身符啦，青蛙嘅乾屍啦，啲愛情嘅魔藥啦。咁因為咧以前佢哋相信呢啲邪嘢咧搞到個魂魄唔齊啊，所以佢哋認為女仔咧就有呢個自然嘅能力。於是咧啲女巫咧就會聚集喺呢一度幫人哋醫病同埋指點迷津。咁所以咧呢個市場咧而家已經成為遊客必到嘅地方，因為好多手信賣，大家可以睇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都同大家講咗啦，其實我哋今次住嗰間酒店咧，佢最出名咧係佢個泳池嘅。咁其實咧我哋嗰日都好攰啦，因為我哋其實之前都係3點幾先落機，所以我哋就早咗翻去酒店休息，去用下個泳池。咁呢一間 hotel 咧，其實係一個 design hotel， 你會見到成間酒店嘅氛圍咧，都係非常之有藝術感嘅。咁嗰晚因為太攰啦，所以我哋就決定咗喺酒店食嘢啦。味道咧都叫做接受到，30幾蚊2個人，有牛扒同有酒咁樣咯。咁咧就阻大家少少時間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好想 share 一啲嘢俾大家睇，你哋係從來唔會有可能見到我唔化妝嘅樣嘅。咁樣咧，我想俾大家睇下咧，同我上一次咧有一條片，如果你哋未睇我昆明雲南嗰條片咧，其實每日咧，因為我條眉咧之前未整咧，每日畫眉咧係用好多嘅時間嘅。咁亦都好多謝 Beauty La Vie 啦。咁呢一間係香港一間都畫眉好出名好耐嘅一間公司。咁咧，我啱啱係離開香港之前咧，我就去咗佢哋沙田嗰間分店，佢哋有3間分店啦，銅鑼灣、旺角同埋沙田。佢哋咧就幫我畫咗一個乳感野山眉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一條條咁樣畫落去㗎。咁樣咧，點解我好想推介俾大家咧？因為其實我已經紋咗眉啦，成差唔多2007年係我第一次紋眉。咁而家其實已經差唔多18年啦。之前嗰啲係點樣咧？基本上已經差唔多洗晒㗎啦。經歷咗幾次洗眉之後咧，就叫做洗得七七八八，所以先至可以揾 Beauty La Vie 幫手幫我畫呢一條眉。佢就會畫到呢度咧，後面係一條條好似你嘅真眉毛一樣。其實我真係好中意。佢起碼幫我每日慳咗多10分鐘嘅時間化妝。公開我個片段俾大家睇啦。咁樣咧，我就非常好彩，有一個經驗非常之豐富嘅紋眉師咪咪幫我紋眉。首先佢就幫我清潔我嘅眉毛啦，然後佢就幫我搽麻醉藥膏，等我唔使驚任何嘅痛楚。因為衛生嘅問題咧，每一個客人咧都會有一 set 自己嘅針，咁就包保又安全又衛生啦。同埋之前咧，其實我哋已經畫咗一個形狀喺度，咁畫咁快咧，咪咪咧就好細心咁樣幫我已經畫咗一邊嘅眉俾我睇下嘅效果。咁大家而家睇到片呢度咧，你見到佢真係好仔細，當然而家係播快咗啦，好仔細咁樣一筆一筆咁樣畫上去，所以真係超級無敵真實。咁大家睇到頭先嗰幅相啦，係咪一畫一畫咁樣畫一個 stroke 咁樣落去？我覺得係真係超級細心，因為我喺出邊都紋過好多次眉啦，我都未試過咧有一個咁細心嘅紋眉師幫我紋眉噶，同埋咧全程咧係好舒服啦。第一，我真係完全感覺唔到任何痛之餘咧，好搞笑地咪咪話翻俾我聽，其實咧我係瞓着咗嘅。咁其實咧咪咪幫我揀咗呢個乳感野山眉咧，係因為佢自然得嚟又襟睇啦。佢每一根嘅細針咧，佢每一次落色咧，其實咧佢都係好俾心機。佢用咗好多年佢嘅專業啦，同埋佢心機去幫我畫，所以我真係好想再次多謝佢。成個過程咧就大概2個幾鐘頭到嘅，就唔會好似坊間咧好多地方咧1個鐘頭甚至半個鐘頭已經搞掂，好似機器咁樣個人條眉係一樣，因為咧佢會幫你設計你自己專屬嘅眉型。咁瞓咗一覺之後咧，我一擘開眼咧，你睇下我當時嘅反應，哇！完全係唔似係紋，好似一條，好似自己啲眉毛生咗出嚟咁。係，有時尾嗰度睇得好仔細，一條條。Oh my god！ 太犀利，好勁喎 ！Oh my god！ 一條條啊！哇！真係好似自己生出嚟咁樣，好掂 ！Thank you。就嚟農曆新年啦！如果你之前都有諗過整眉，記住快啲去揾 Beauty La Vie， 你亦都可以 send 埋你哋個相俾佢哋做一個初步嘅諮詢。WhatsApp 我會擺喺 description box。終於嚟到啦！成個拉巴斯最多人做嘅嘢就係搭呢個纜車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搭而家呢個黃色嘅纜，係最多人搭嘅。
咁我咧 supposedly 就會 take 我哋去到山上面睇到成個城市嘅 view。咁咧呢一個纜車嘅系統咧係喺2014年開始嘅，係全球最大最多高空纜車系統，因為佢有成11條線，咁最多人搭嘅咧就係黃色線同埋橙色線，係最靚嘅。其實呢一個咧唔係一個咩旅遊景點嚟嘅。點解最多人做嘅一樣嘢咧？係因為咧呢一個係佢哋每日嘅居民每日都用緊嘅交通工具。佢啲線係基本上係四通八達，去晒成個城市。總之我哋就係睇下人哋點樣代步啦嚇。咁而家睇下啲 view。由我哋頭先嗰個站咧去到上面咧，就大概坐咗15分鐘到。咁即係好快咧喺正隔離咧就去咗佢哋呢個國家最出名嘅炸雞店。但係大家睇下呢個 view，有冇少少山頂嘅感覺咧？我成日都話呢一間可能係全球個 view 最靚嘅炸雞店。雖然個炸雞咧就太乾唔好食，但係咧我都覺得好值得上去呢個山度嘅，因為咧你就會望到成個城市嘅 view，我覺得係幾靚啦。即係我哋就行去搭紫色線，點知咧真係好 surprise 喎，竟然紫色線咧個 view 咧係靚過黃色線，非常推介大家點都要坐一程纜車，因為真係好值得。嚟到咗呢一個廣場啦，叫 Plaza Murillo， 係呢一度其中一個歷史最悠久嘅廣場，因為咧附近周圍都係一啲政府大廈啦，好靚嘅殖民地色彩嘅大廈，哇，好靚喎！咁啊好多小鋪頭啦 ，Oh my God！ 哇 ，Hola！我哋亦都買咗少少紀念品俾自己，然後咧我哋都周圍行啦。其實我覺得咧拉帕斯相對嚟講，我覺得係南美其中一個比較好安全嘅地區。當然大家都係要小心自己嘅銀包啊嗰啲咁樣。咁咧，但 Anna 咧亦都試咗佢哋當地嘅 apricot juice， 咁佢話好好飲喎。Nice， so you like it? Cool. How much was it? $3.50. 呢個有地標性嘅大教堂咧，其實就喺女巫市場附近。咁我哋行翻去食 lunch 嗰陣時咧，就覺得上面啲擺飾咧全部都好靚。大家去嗰陣時記住留意一下啦。Cheers！We are back at the witches market。咁當然啦，我又再食多啲 ceviche， 因為真係好好食。咁其實係邊間餐廳咧，基本上都好難有錯噶啦。咁當然會試埋佢哋嘅 dish empanadas， 同埋一個我覺得好難食嘅魚啦。但個 risotto 係唔錯嘅，肚餓可以食下啦。大家喺呢一度，呢個咧已經係我哋嘅行程第4日啦，喺拉巴斯嘅第3日全日。咁我哋睇下沿途嘅風景靚到，好似啲國家地理公園咁樣嘅環境，就隨時可以睇到，真係好靚。話晒呢一度係全球最高海拔嘅首都。Looks like a Mai Tai. Like a Mai Tai. What is this? Honey kiss. Honey kiss. Yeah. 頭先同大家提過啦，呢間餐廳我哋第一日去嗰間咧真係太好食啦，所以我哋最後決定再翻去再 encore， 因為我哋話簡直係食過翻尋味。而嗰個 bartender 見到我哋都好開心啦，所以猛咁請我哋飲 shot。喺下一集我將會帶大家到天空之鏡 Uyuni， 你見到我感動到喊咗出嚟，睇下個日落靚到我真係控制唔到啦。咁亦都見到好多好得意嘅動物啦，見到好多草泥馬，亦都見到好多呢啲咁樣嘅 flamingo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，記住 like、comment and subscribe， 多謝大家支持。